Hi，最近拍少咗片啦，因為咧大家都知我而家好成功啊嘛。咁同埋就係我 don't feel like 拍片咯最近，因為拍片其實好攰㗎，你要諗稿或者你要即興去將啲嘢變成係有條理嘅嘢。咁但係咧，你會得到啲咩咧？你會得到一啲 likes 啦、shares 啦，但係其實咧好多時呢啲嘢係變唔到咗一個實質嘅 benefit 嘅嘛。咁我就最近就覺得個投資同回報唔太成正比，咁我就做少咗啦。咁即係呢一刻嘅感覺係咁啫。咁但係咧，今日咧有個朋友就同我講話，原來佢好中意睇呢一啲 casually walking 嘅 video 喎，呢個 casual vibe。咁我就一路都有嘗試做呢啲 casual walking 咧，都係呢啲片咧冇乜人睇㗎嘛。咁所以我就理解成為呢個市場其實唔需要呢啲片嘅。咁但係咧，我忽略咗一樣嘢喎，就係佢雖然少人睇啫，但係佢都係有人睇嘅喎，都係有人中意嘅喎。咁嗰啲都係人嚟噶嘛。咁所以就發現原來每樣嘢有佢自己個受眾咧，所以就唔使太介懷究竟係多人睇定少人睇啦。最緊要就算有一個人睇，你做嘅嘢都係冇白費到咯。其實整 content 咧，當然除咗嗰紮虛擬嘅數字之外，仲有好多 benefits 啦。例如可以練習到你嘅表達能力，或者佢可以透過你講一啲 idea 出嚟，可以 express 到自己嗰個 creativity 啊，嗰個慾望啊，表達嘅慾望。因為講嘢其實好爽嘅，大家如果平時好少講嘢，未必知啦。但係其實如果可以好似機關槍咁樣喺度將自己嗰個諗法去表達出嚟咧，其實係好舒服嘅一件事咯。咁最尾就係，如果你講嘅內容真係有建設性嘅，又或者係有啲幽默嘅，你透過講呢啲嘢 positively influence 其他人嘅生活，其實都係一樣好有意義、好值得開心嘅事啦。而你幫到人嘅時候，自己當然都會開心啦。所以就係我應該要整多啲 content 嘅，不過再算啦，等我有心情先啦。